其實我覺得即係你頭先講關於揾食嗰部分，我自己覺得啊，其實過咗嚟英國之後咧，反而你真係開闊咗你嘅眼界。即係嗱咁講啦，我唔知即係各位點樣啦，但係譬如以我自己成長嘅過程嚟講，你係從來都唔會考慮自己去一間連鎖書店度做嘢嘅。係可能覺得辛苦啦，或者係可能係人工唔夠你揾其他嘢做高啦。但係譬如嚟到英國，譬如你頭先講做倉，儘管冇話抵唔抵位啦，但係大家都可能有一種即係心態就係、咁你讀咁多書為乜嘢咧？係咪？因為去到嗰度真係話好 sortation，其實係冇技能可言添㗎，手板眼見功夫，全部都體能嘢嚟㗎。係。但係你就會發覺，其實過到嚟英國，你係會唔同咗咯個諗法，做乜嘢都冇所謂。唔係因為你嘅能力嘅問題，而係你唔視嗰樣嘢為你 develop 你個，即係透過你嘅即係過往嘅學識去 develop 你嘅嘢咯。原來其他嘢都可以有一啲新嘅開發。